我咧係香港嚟嘅，今次嚟吉隆坡玩。咁咧，我姓李嘅啊。咁啊，膝頭哥咧，我其實都傷咗好耐啦。咁又睇正骨啊咁樣，咁都行得好慢，仲要揾啲嘢箍住。咁啊，琴晚食咗2劑啦，兩隻色啦。咁啊，後尾就去沖涼，沖涼已經感覺到咧，佢好似收復緊。咁我都唔知自己係咪真係行到快啦咁樣。今朝起身咧，一行咧，哇，好似平時行路咁樣喎。咁呢2年咧都未試過行得咁快。咁啊頭先仲可以試下跳喎，跳1-2下都跳到。咁啊感覺到收復得好快。仲有咧，我腎嗰度咧，平時我瞓覺咧，我打針咧，有時即係要去到痛咧，我先至平瞓嘅。咁琴日食咗之後咧，我打側瞓咧，我瞓嘅時間比平時多咗1倍啊，並且唔痛啊，因為平時壓住咧個腎咧，因為唔舒服咧，直情要痛到唔舒服我先平瞓，但係今次又唔使喎，我直情時間又可以耐咗啦，但係我唔係因為痛先平瞓喎，即係已經個感覺上好咗好多啊，即係感覺上個腎咧都已經修復緊，但係我淨係可以用痛同唔痛嚟到形容嗰個修復咯嚇，咁啊就其他就唔知啦，都覺得呢個產品好好。影一影就，我你行下你快，你食咗尋晚黑都唔夠1個鐘，沖涼嘅時候咧就發覺到就即時嘅腳咧好似收復緊。跳嘅，我今朝覺得已經可以跳到啦。係，你知嘛？今朝我半夜。